真假貨品識多啲，求助方法你要知。咦，美美咁啱嘅，去邊啊？唉，啱啦，講個好消息俾你知啊！我朋友通知我話，對面間鋪頭啲面膜做緊特價促銷啊，平好多啊，叫我即刻過嚟入貨。好彩我都買咗唔少啫，你都快啲去買翻啲啦。係呀，睇下咩嘢牌子，等我都入翻啲貨先。好啊好啊，睇下。咦，美美，呢隻面膜我都有用開㗎喎。咦，但係點解個包裝好似有啲唔同嘅？係咪假噶？吓，你咁講落又好似係噃，我仲買咗成打添，點算啊？唔緊要，附近有消委會，我帶你去問下先。吓，好啊好啊。你好啊，我係消委會職員張志強，有乜嘢可以幫到你呢？有間鋪大平賣，我買咗啲面膜啊，但係買咗又發覺同平時買開嗰啲包裝有啲唔同啊。我擔心買咗假貨啊，我應該點做啊？我可唔可以退翻錢噶？我幫你落個投訴先，之後我哋會幫你轉過去相關嘅部門處理噶啦。因為侵權貨品係屬於海關負責嘅，我哋會盡快幫你轉過去海關嗰邊跟進噶啦。而退款方面，我哋消委會亦會幫你同鋪頭協商噶啦。咁會唔會等好耐噶？你放心啦，我哋有服務承諾嘅。當我哋收齊相關資料之後，3個工作日之內就會轉到相關嘅部門或者商號跟進噶啦。美美，你放心啦，上次我嫲嫲買咗啲假藥油都係攞嚟揾消委會幫手噶，好快就喺啲報紙度睇到海關已經成功破獲咗呢個犯罪集團啦，銷毀晒啲假貨。哇，咁犀利！要構建一個誠信安全嘅消費環境，係需要大家嘅通力合作。消費者一旦對商品有侵權疑問，可以主動查詢或者舉報嘅。